呢度係西南區 Spring Valley 89103 Zip Code。呢度係冇 HOA 管理費嘅。呢度係呢一個嘅區，條路非常之寬闊。去168嘅 Market 只需要5分鐘。呢間屋地大係有6000尺，而家上市價係315000，1200尺嘅一間平房，一層屋。呢個係正門，正門入嚟右手邊呢度係廚房，翻新過嘅白色櫥櫃。呢個係 Vinyl 塑膠嘅台面，升。Dishwasher 好新淨，電磁爐、微波爐、雪櫃。然之後呢邊係飯廳、廚房同埋飯廳中間呢個門係去車房，有2個車位嘅車房。洗衣機、乾衣機喺呢個位置，有個濾水器。呢邊有個門可以通出去後院，熱水爐喺呢度。然之後呢邊係個客廳。呢度係正門入口嘅位置，旁邊有一個 closet。然之後呢個走廊係入去3間房嘅。呢個係 hallway bathroom， 浴缸同企缸一體式嘅。呢盞燈都幾 update 下，同埋有個 vanity 都係比較新嘅。然之後呢邊係主人房，主人房有2個衣櫃。然之後呢邊浴室，主人房嘅浴室係有翻新過嘅。浴室呢邊，佢做咗呢種好似係一體式嘅塑膠板定係磚，之後佢油咗一浸防水漆喺上邊。然之後呢邊 vanity 呢啲都係新嘅 quartz countertop。有個鏡櫃同埋有個新啲嘅燈，成間屋都係地板同埋地磚。呢度hallway呢度有一個櫃，然之後呢邊係2間客房，呢個係呢個客房嘅衣櫃。然之後呢邊係第2間客房。嘅衣櫃，呢間屋嘅 sliding door 同埋佢嘅窗咧都係換過新嘅。咁呢種比較厚身同埋新嘅窗同埋門。呢度係佢個 side yard， 呢度有個 cover patio 後院。